Hello，大家好，歡迎收睇營讀智 channel，我係主持人 Yoyo。我哋上一集就同大家講咗我哋養老啦，同埋我哋嘅醫保啦。咁我哋有咗醫保卡之後咧，想要嚟翻我哋醫院，想睇翻我哋醫生嘅話，今日Yoyo都帶住你哋嚟咗我哋珠海市嘅人民醫院啦。除咗呢一間之外嘅話，都仲有埋我哋下灣市場嗰邊嘅中西結合醫院，呢個係第二個。第三個咧係可以去到我哋嗰個中大五院，全部都係三甲醫院嚟㗎。咁我自己平時咧有啲頭暈身痕都比較中意睇中醫嘅，就可以去到我哋珠海市嘅免稅區嗰邊咧，嗰個吉大，佢有一間係中醫院嚟嘅，咁佢亦都非常之出名啦，喺我哋成個珠海市。咁我哋呢一個香洲區嘅人民醫院咧，佢呢度有，如果你要睇下皮膚啊，你就唔使行入去啦，你就喺出邊就可以睇噶啦。咁我哋入邊咧，呢邊全部都已經起緊噶啦。咁我哋前線嘅綜合大樓啊，同埋我哋住院部啊，呢邊都喺度起緊，而且呢度都起咗有一段嘅時間，馬上就要收尾噶啦。好啦，而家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入去睇下先啦。我哋呢度咧就係成間醫院嘅嗰個地圖啦。咁我哋門診咧係由呢個門入去嘅。今日旁邊喺度再見緊嘅咧都係我哋嘅門診嚟嘅，亦係一個綜合性嘅大樓。後邊咧1號、2號咧都係我哋嘅住院部啦。呢一個位置感染樓係完全分隔開嘅。中西嘅康復樓咧就喺我哋隔離就有噶啦。咁你哋平時要睇我哋皮膚啊、睇眼科啊，唔使入去嘅，你就喺我哋門口呢一個門診入去就 O K 噶啦。佢兩個地方係分開嘅。咁我哋呢度仲有一個口腔嘅醫學中心啦，都喺隔離嘅咋。喺我哋門口你就可以睇眼科啊、皮膚科啊，同埋我哋口腔啦。如果平時係有啲唔舒服嘅，就入去呢個門口。平時安檢處咧，你就將我哋包包全部都安檢晒就 O K 嘅啦。好啦，而家入去先。好啦，我哋入到嚟之後，呢度就有埋我哋嘅醫院南區嘅一個食堂啦。我哋平時你早上睇完之後，中午咧唔想行出去，你就喺呢度可以簡單買啲嘢食咁樣咯。最好啊，唔好話係嚟到醫院啊，最好係身體健康噶啦。記得戴好口罩喎。近排嘅嗰個流感都非常之嚴重㗎。我哋門診咧一般線上預約都可以，然之後咧同埋我哋嘅線下預約係線下自己去嗰個自助機。直接去帶翻我哋嘅回鄉證啊，咁樣就可以直接去噶啦。入到嚟之後咧，其實如果我哋平時用到輪椅嘅，都有我哋自助嘅一個輪椅去俾到大家去使用。我呢度咧直接掃個碼就得啦。打開我哋嘅阿里 Pay 直接掃碼，你就可以免去使用到我哋呢一個輪椅噶啦。係有得租售嘅。如果手機已經冇電嘅話，每一層都有我哋嘅充電寶啦。到時都係直接掃碼就 OK。我哋要喺線上預約嘅話，就喺搜索微信搜索我哋香洲區人民醫院啦。我哋點擊入嚟咧，就係佢嘅公眾號啦。你記得點好關注。關注完之後咧，有一個就診服務嘅預約就診，然後咧我哋點擊下確認就可以揀噶啦。我哋平時要睇啲乜嘢都有啦，內科啊、心血管啊、呼吸內科啊、內分泌啊，全部都有啦。中醫又有，都好齊全啦。我哋如果係求其揀個皮膚嘅話咧，我哋係可以揀翻我哋嘅日期嘅。今日係3月10號，我就可以揀翻主治醫生啦，同埋副主任醫生嘅。我一般都係會揀一個主任啦，或者係副主任嘅。點入去，比如係啦。今日咧係冇晒噶啦，但係你往下面拉少少，5點鐘係落班嘅。記得今日早上佢係8點鐘至到去下晝嘅5點鐘，佢就落班噶啦。而家今日呢兩個班次咧，就仲有2個班次。我哋就正如入去。掛號費咧就係20蚊嘅，呢個係啊，點擊下同意就 OK 啦，允許。因為我哋綁咗醫保卡之後咧，佢就直接有呢一個入到嚟啦，點擊同意就 OK 啦。輸入好自己嘅姓名，然之後輸入好我哋身份證同埋我哋手機號碼嚟執綁定就 OK 噶啦。
咁啊，如果我哋想要嚟到喺現場直接掛號嘅話咧，都係 OK 嘅。咁我呢個機咧係全部都係自助嘅，咁佢哋繳費又好啦，或者係體檢報告打印啦，同埋我哋門診嘅清單打印啦，全部都會喺上邊可以打印得到，就唔使去攞啦。咁我哋預約掛號繳費，我哋可以掛個號先，點擊我哋掛號。然後咧上邊就有我哋嘅社保卡啦、醫保啊、電子居民啊、咁身份證，咁啊到時可以將我哋嘅回鄉證咧，你就放喺呢個位置就可以直接就可以攞號噶啦，揀好係啦。咁我哋如果係攞藥嘅話，就喺我哋一樓。咁我哋一樓咧係我哋嘅西藥房嘅，西藥房。咁我哋咧。我哋到時咧睇完醫生之後，我哋張單上邊會寫得好清楚，我哋喺邊一個窗口去攞藥嘅。咁你就對應自己係叫咩名，邊一個窗口，睇下有冇自己個名就得噶啦。咁啊等待嘅時間有少少長嘅話，你就可以坐喺我哋隔離有啲凳俾大家去坐噶。就喺中間，要搭 lift 嘅話喺呢邊搭 lift 嘅。咁我哋一樓咧，佢有我哋嘅急診啦、中西藥房啦、諮詢台啦，都係有啦。咁我哋2樓，同埋我哋3樓啦、4樓啦、5樓啦，係咁樣嘅。佢係全部都分得好清楚，所以大家過嚟嘅時候咧揾唔到嘅話，我哋首先呢張紙上邊咧佢會寫得好清楚嘅，我哋會喺幾樓就診。咁我哋要睇翻啲咩科嘅話，你就直接去到邊個樓層就 OK 嘅啦，非常之方便。好啦，我哋而家咧要去2樓，咁我哋各位觀眾朋友都係我哋嘅港澳台人士啊嘛，咁我哋想要喺呢間醫院去就診嘅話，就有少少唔一樣。喺1樓咧係要去到2樓嘅，去到2樓辦理就 OK 嘅啦，要先辦卡，帶好自己嘅回鄉證就 OK 嘅啦。好啦，而家就上去我哋2樓，2樓都有埋我哋嘅一個掛號嘅區域。朋友仔咧，你哋係想要掛號嘅話，1樓掛唔到嘅情況下，我哋就上到2樓。咁我哋呢度咧有我哋嘅收費窗口嘅，同埋我哋嗰邊都有收費嘅窗口。咁我哋人工窗口咧係可以直接攞住我哋嘅回鄉證喺呢一邊就可以去攞號㗎啦。咁我哋到時候咧，你哋要喺邊一科啊，揾邊個醫生啊，咁啊直接同我哋前台嘅小姐姐講就 OK 噶啦。而家去3樓，哇！今日星期一，按照我舅母成日講嘢，佢係好搞笑嘅，因為個個都唔想生病啊嘛。但係你睇下無論係疫情前啦，定還是疫情後啦，好多人都會更加關注自己嘅身體健康㗎。所以咧，有啲頭暈身痕啊，即刻馬上嚟醫院咧，就馬上嚟睇㗎啦，即係唔拖得。係啊。咁我哋呢度就係3樓嘅一個區域啦。因為呢入邊咧，外邊我哋嘅綜合大樓未起好，所以喺呢個入邊，你係要。就入到嚟之後咧，就順住我哋嘅 lift 上去就得噶啦。咁我哋要去到4樓嘅話，唔想爬樓梯或者係身體唔係好好嘅，我哋長輩年齡大翻少少嘅，咁啊就喺呢邊搭 lift 上去就 OK。嗰邊就係樓梯啦，年輕人就可以行樓梯。好啦，4樓咯，呢度就係我哋嘅4樓咯。咁我哋無論係邊一層，全部都有我哋嘅自助服務區嘅掛號。然之後我哋到時嚟咗之後咧，記得填寫好我哋預約報到喎，記得要預約報到知嘛？咁我哋差唔多都咁樣啦，就唔影住咁多人先啦，都好多病人喺呢度睇緊醫生。好啦，今日就帶咗大家過咗嚟我哋香洲區嘅人民醫院。我哋喺珠海咧本地 local 最多去嘅就係4間醫院啦，有啲頭暈身痕。第一間咧就係我哋嘅中醫院，第2間咧就係我哋香洲區呢一間嘅人民醫院，第3間咧就係我哋下灣嗰一邊嘅中西結合人民醫院啦，第4咧就係我哋中大五院啦。咁佢嘅一個醫療嘅話咧，喺呢間醫院同埋我哋嘅中大五院係非常之好嘅，個配套都好完善啦。咁我哋亦都可以睇埋我哋西醫，亦都可以睇埋我哋中醫嘅。
咁我哋平時咧去預約攞號嘅時候，盡量就預約好我哋嘅主任啊，或者係副主任，咁經驗都會多翻好多㗎。咁我哋如果係想要辦咗我哋醫保卡之後，唔想要喺我哋珠海市區入邊去睇醫生嘅話，想要去到廣州啊，同埋我哋嘅深圳進行我哋異地嘅醫療都係 OK， 我哋醫保都係有得報嘅。所以今期嘅視頻咧，記得大家就係詳細咁同大家講解咗一下啦。希望大家可以耐心少少睇完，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我係主持人悠悠，下期再見啦，拜拜。